大家好，我哋今日請嚟咧兩位嘉賓咧係應屆嘅 DSE 畢業生啦，咁係兩個即係 teenagers 啦，咁一個係 T 啦同埋 C 嘅，咁啊同學 T 同埋同學 C 啦，我哋今日會分享一個題目咧就係關於反叛，咁我哋成日都會聽人哋講話青少年就比較反叛啦，咁你哋兩個咧覺得點樣先為之反叛？即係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都好細個嘅時候，反而係比起而家係好似反叛少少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好似反叛咧。例如就係我細個小學嘅時候啦，因為我覺得自己好大個啦，跟住我就覺得點解你成日都唔俾我出街？跟住我就會咧因為有時咧我老豆係可以喺個電話 set 嗰啲咩 Find My 嗰度咧，佢係可以睇到我 location，跟住我熄咗佢咯，走去，跟住我就走去熄咗佢啦。然之後咧，但係其實我唔係做啲咩特別嘅事情啦，我純粹咧就係因為我以前喺九龍塘噶嘛，返小學嘅時候，咁咧我就係放學同啲 friend 去又一城行街咯。但係咧，因為我唔想俾佢知道我去咗行街，跟住我就走去熄咗個 location 啦。跟住又或者咧係可能佢打電話俾我咧，跟住我又特登唔聽啊咁樣。其實我唔知點解即係做嚟係for啲乜嘢啦，但係咧。我就會覺得啊，好似好型咁樣咧，所以我覺得咁樣係一個反叛嘅意思，即係類似係你會做啲唔知做嚟做乜嘅嘢，但係你純粹係覺得自己好型咁樣，純粹係我就係唔聽我啊點啊咁樣，即係類似咁樣嘅嘢就係反叛。我覺得我冇乜對反叛呢個字有好大概念啦，即係我由細個到可能而家都係屬於嗰種乖嗰隻啦，即係阿爸阿媽講咩我都聽啦，跟住係即係又唔係話全部聽晒嘅，咁但係我覺得我阿爸阿媽講嘅嘢係合理，同埋係即係真係對我好咁樣，所以我係即係點解我係由細到大都係會跟我阿爸阿媽講咩就大概做啲咩，同埋我係嗰隻即係喺小學啊或者中學嗰啲咧都係唔多講嘢啊，跟住即係我由細到大都係好靜啦，跟住就係。人哋叫我要做啲咩，我就可能跟住嗰個指示啊。咁但係當然越大個就會有啲自己諗法啊。但係如果講阿爸阿媽嚟講係，我都係會聽話，係咯，即係我由細到大都聽話嗰隻咯。所以我又唔覺得，即係我對反叛呢個字好似冇咩好大嘅概念，或者 relate 到 to 我有啲咩諗法咁咯。嗯。即係反叛好少會用嚟形容你啦，你啊小學嗰陣時，小學嘅你係一個反叛嘅象徵。小學嗰時，小咁你後來點解變得唔反叛？我覺得我係大下反而冇咁反叛。其實我因為唔型啦，已經覺得自己其實係有少少低能嘅。如果諗翻，即係咧，我發現如果喺我印象中啦，喺我腦海入邊咧，對於小學嘅一啲 memory 咧，我發現係冇乜剩嘅咯。跟住其實我有諗過點解，即係我喺度諗緊係咪因為啲人話可能啲唔好嘅或者你唔係好想記起嘅嘢咧，佢會慢慢就真係會好似消失咗咁樣。即係其實唔係冇咗啦，只係我唔記。即係意思其實係你想記起熄咗 location 呢件事同行街，所以你仲記得。係啊，即係可能係因為呢啲好細嘅事情，如果你咁樣問翻我都會仲記得啦。但係其他大部分嘢我都可能，我覺得我係唔係好想再記得，係因為我覺得即係如果咁樣諗翻係好低能嘅事啊嘛！即係尤其是咁細個嘅時候咧，係爹哋媽咪最緊張，或者係即係因為你仲係好細個啊嘛。其實嗰時即係你而家都話叫做大個少少，但係嗰陣時其實係佢正係最緊張我嘅時候，但係偏偏我就係話知你啦咁樣，跟住打俾我咪唔聽咯，跟住 WhatsApp 我咧，我係會唔覆噶咯，即係其實我冇嘢做啊嘛，我就係攞住個電話啦，但係我都會特登唔覆咯，因為總之我就係咯，總之我就唔想理啦咁樣咧，所以。其實反而我覺得大個咗之後開始諗咧，明多咗呢啲就開始覺得其實講真都要唔係啲咩咁大件事咧，又冇乜特別嘢咁，即係我又唔係話要去蒲啊，去啲唔見得人嘅地方啊咁樣。我其實講真我都係行街食飯啫嘛，咁同佢講聲又或者俾佢知道嗰邊，其實根本即係冇乜所謂啦呢件事情係咪？咁究竟我做嚟做咩？係咯，就係唔知做嚟做咩，所以我就覺得我係反而係大個咗之後係少咗咯反叛嘅話，即係如果要咁 accurate 咁講，即係所以其實你哋作為10幾歲嘅即係 teenagers 嚟講，都就唔算得係反叛嘅喎，即係真係算幾乖咯。我覺得我唔係喺我認識當中，你哋兩個都係屬於乖咯。係，但我上次係聽你哋分享過咧，你哋即係叫做第一次反抗父母嘅一啲，真係要講咗係啊，第一次反抗父母
你哋講下，即係咪你哋反抗父母算唔算係反叛嘅事咧？ OK，咁就我分享先，即係我好似重大啲，但係可能人哋眼中唔係咁重大，但係對我嚟講都幾重大嘅一個事情啦。就係話說咁嚟緊，我哋學校有 grad din 啦。咁咧成件事個經過就係因為如果你參加學校 grad din，你要提前報名跟住俾錢嗰啲啦。咁咧我係因為識得學校即係上一屆嘅師姐啦，咁我1年前已經問咗佢就係話係咪可以唔去 grad din 啊？你哋嗰屆有冇人唔去咁樣啦？咁佢答我係的確係可以唔去啦，亦都真係佢嗰屆係真係有人唔去咁樣啦。咁所以嗰刻呢，我已經係即係講緊係1年前啦嚇，即係我問我師姐嗰陣啦，就係我嗰刻已經決定咗，因為我得知係可以唔去啊嘛。咁我嗰刻已經決定咗係OK，我就唔去啦咁樣。咁其實一個behind story 嘅事情就係因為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嗰間學校嘅，即係自己學校嘅老師啊或者同學咁樣，即係我同佢哋冇咁即係冇乜情感聯繫嗰啲啦，又唔係話覺得好中意啲老師啊，好中意啲同學咁樣啦，即係我都係比較接嘅人啦。咁所以呢，就即係我係由一開始嘅諗法已經係冇打算去 grad din 啦。咁知道可以唔去呢，咁我1年前已經係立定心志，就係諗住唔去咁樣啦。咁跟住呢，就係之後係啦，去到要報名嗰陣啦，咁我已經係決定就係諗住報唔去咁樣啦。咁我就同我阿爸阿媽講啦，就話我唔去噶啦。咁樣其實係1年前都有可能輕輕講過話我唔去噶啦咁樣啦。跟住可能佢哋冇當一回事咁樣啦。咁到真係要報名嗰陣，我就話我唔去。跟住咧，我阿爸咧就好不停咁即係要我去啦，即係咁說我話你要去啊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我都好 sure 我係真係唔想去，因為其實 grad din 係而家係咯，即係而家我哋嘅 grad din 係會係啲大型社交場合啊，跟住咧你就要同好多人 social 啦，你又要扮到好靚啦，即係你女仔一定要着裙啊，跟住爭妍鬥麗咁樣，係啦，好多人都着晒裙啊，即係着褲都得嘅，就但係好多人都我着褲㗎，我當年好多人都着裙啦，跟住又化晒妝啊，整晒頭咁樣啦，咁 which is 我係唔中意咁樣喺度執嚟執去咁樣啦，跟住咧。我係極度 I 嘅人士啦，咁所以咧呢啲大型社交場合就唔適合我啦。咁所以咧就係啦，跟住但係我阿爸阿媽嘅眼中咧 grad din 係即係類似謝思燕嘅 friend 咁樣 ，which is 其實你兩個 term 係唔同嘅，即係 grad din 還 grad din，謝思燕還謝天係兩樣唔同嘅事情啦。咁佢哋就覺得 grad din 呢樣嘢咧。等於謝思燕啦，咁佢哋就覺得即係應該係啲比較正式或者要即係你係一個尊重，你要出於一個尊重老師嘅心而去呢個場合啦，即係你要多謝翻老師啦，即係佢哋知道其實我唔中意啲老師，但係佢覺得你點都要去，因為係即係出於好意或者尊重咁樣，所以你要去。grad din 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我始終都係好唔想去啦。咁跟住後尾其實係我阿爸說咗我好多次話要去啦。咁但係最後我自己即係我覺得嗱係咯，嗰個結果最後就係我報咗我係唔去啦。咁點解有呢個決定？就係因為我覺得即係雖然我阿爸說咗我好多次，跟住我有幾下聽完，我覺得好似又即係我明佢個道理，但係又好似唔套落呢件事上面咯。咁最後我有呢個決定，即係唔去嘅決定嘅最大嘅原因，我係覺得呢件事係因為我自己決定，而且我都即係已經18歲啦，咁我應該係可以自己做決定嘅人啦。咁同埋我好清楚自己諗咩同埋點解唔想去啦。咁所以最後我係因為覺得。即係呢個決定應該係自己話事，所以就揀咗唔去啦。咁就即係叫做係第一次冇跟到我阿媽嘅意思而去做一件事咁樣咯。我記得你有講過，你阿爸咧都有提過一個 alternative，就係話如果你真係好唔想去呢個大型社交演出，但你又要表示尊師重道，所以點
樣。係啦，我阿爸個方案就係、即係其實佢真係知道我唔想去，但係佢覺得都係要尊重呢個場合。咁佢就話呢，你就報去啦，即係因為如果你報咗去，你要俾一個原價嘅價錢去出席呢樣嘢啦。你唔去呢，就係俾少啲嘅錢咁樣啦。咁佢就話呢，你報去，跟住照俾原價。咁你到時真係唔想去啦，你就話可能有嘢做啊，或者唔舒服啊，就唔去啦。咁我就覺得，因為爭成幾嚿水喎，咁我如果真係唔去，即係佢個道理係因為覺得你俾咗錢，至少你個錢呢就係表達咗你個心意啦。咁你入唔到都冇所謂咁樣，但係你至少係啊，你至少俾咗錢啦。咁但係我覺得爭成幾嚿水喎，咁我真係唔去，點解我要特登扮晒嘢話報啊，跟住又俾埋錢啦，跟住但係其實同你報唔去一樣啫嘛。咁我俾多幾嚿水做咩啫？同埋係因為要請，即係你係嗰個飯錢係包埋你請老師噶嘛。咁係咯，我就唔知點解要咁樣咯，即係我唔明點解要俾錢跟住又唔去咁樣咯。佢係其實佢已經打定輸數，你根本就唔會去，即係佢已經知道你最後其實都唔去，但係都唔緊要，你個錢照俾咗先，唔緊要。咁佢就覺得呢個係有尊重同埋係咯，至少表達咗你係有意思想去嘅。係啦，我最後係啊唔得閒，係啊唔好意思咁樣咯。係真係好搞笑。其實我前幾年自己喺中學代課嘅時候咧，係有 Form 6嘅同學都有請我有份啦，作為代課老師去謝師宴嘅。其實啲老師自己都知啦，都係俾個機會佢哋自己玩得瘋癲，或者扮下靚，或者呢樣嗰樣。即係我哋嚟唔嚟，其實都唔係咁緊要咯。咁即係如果你係一個 OK 受歡迎嘅老師，咁佢哋都會去嘅，因為啲學生可能都想同你影相啦。係啊，因為佢都知道唔係好受學生歡迎，佢自己都會我都唔去啦。即係你哋去玩啦。係啊係。即係我諗，好似你頭先講話，你爹哋其實唔係好知而家今時唔同往日啦。佢唔理解而家 grad 店嘅意思係咩咯？就係咁咯。對你嚟講，今次嗰個即係所謂反叛嘅經歷咧，你當時即係同爹哋嘅意見唔同啊，或者去到最後你做一個同佢諗法唔同嘅決定啦，你個感受係點樣嘅？成個過程？感受我覺得係跟自己個心諗咩去做咯，即係真係好因為我諮詢過佢嘅意見啦，跟住都係叫即係。無論係朋友或者自己，即係我自己嘅諗法都係覺得要跟住自己諗咩，即係跟自己個心想點去做咯。所以我就係咁，我真係決定唔去啊嘛，咁我咪話唔去咯。即係好似係第一次好跟自己諗法去做一樣嘢咁樣咯。其實係之前你個自己嘅諗法唔係咁強嘅，即係淨係今次真係你唔想去嘅心態強烈嘅諗法係一定要跟自己，就係因為我就係好強烈嘅諗法唔想去，所以就係要跟自己嘅感覺咁樣咯。但係我覺得中間其實成件事可能拖咗我諗2-3個禮拜，即係由一開始講到我最後落決定嗰下，我諗有2-3個禮拜啦。中間我係特登。即係同我阿爸阿媽冇提及呢件事啦，即係唔會特登講起話，哎呀我唔去啊咁樣嗰啲係啦，即係就由一路拖，即係可能由第一日就一路拖到2-3個禮拜後就我係主要我係自己報完話唔去，跟住我就同佢哋講話我報咗唔去啦咁樣咯，咁樣就係一路咁樣拖，係啦少少啦咁樣咯。哦，你覺得呢件事有冇即係喺嗰個你同爹哋媽咪嗰個諗法唔同咧？有冇影響？譬如你哋嘅溝通啊，或者可能即係當時討論呢件事嘅時候，會唔會影響你哋嘅氛圍啊？咁樣啊？我又覺得冇嘅，即係嗰個討論嗰個時間呢，係可能淨係討論嗰一樣嘢嘅時間係好短啦，係可能呢，我講完幾句啦，跟住我爸又駁翻我幾句，就係要叫我去啊咁樣啦，跟住我可能補翻1-2句呢，我就收聲，我就唔講咯，因為。即係我哋再講落去都係意見不一啦，咁所以我覺得通常係啦，通常我係講到某個位我就收聲啦，咁我就等佢繼續，即係可能佢會再補幾句係話我咁樣啦，咁跟住我就收聲啦，我就唔再繼續講咁樣咯。但係其實即係可能淨係討論嗰下會少少好似
僵持咁樣啦，但係其他生活上所有嘢都係冇爭拗咁樣，即係純粹嗰單嘢，但係我又唔覺得話係好大嘅爭拗，純粹係意見不一咁樣。但係生活上其他嘢都冇受影響咯，因為我係嗰啲可能前一晚同佢嘈完，又唔係嘈完嘅，即係爭論緊咁樣啦。第二朝我可以係冇事，即係我如常同佢對話咁樣咯，咁樣。其實你哋都係呢樣嘢，即係攞唔到共識啫。係啊。喺如果佢猛咁叫你去嘅過程裏邊，你其實會唔會覺得啊，其實佢哋唔係好明我點解好唔想去，又直情都唔想俾錢，然後唔去。你會唔會覺得即係不被明白咁樣啊？少少，我覺得最主要係因為佢唔 get grad din 呢一回事係咩啫，同埋但係如果唔明我覺得因為我係有原因而唔去啊嘛，咁嗰個原因我覺得佢好清楚咯，即係佢好清楚我係真係唔中意即係學校嘅同學啊老師咁樣啦，即係呢樣嘢我覺得佢好清楚，只係佢真係唔明 grad din 個意義同佢想象中係唔同咁樣咯。本身我覺得即係其實你頭先有一樣嘢，我覺得講得好好啦。即係你去唔去，其實最後都係你自己嘅決定啫嘛。同埋你去定唔去，顯得你係咪尊重老師，其實係你自己嘅形象咯。即係其實都未必會影響到佢哋噶嘛。啊係，仲有我阿爸就係有樣嘢，佢話你唔去，定之主要我阿爸阿媽都係咁講啦，就話你唔去，人哋咪會覺得你好奇怪咯。即係咩就係話啲人咪覺得你好奇怪咯，又唔去呢啲即係大嘅場合。咁我就覺得，因為我本身喺學校都好接啦，跟住我心諗，其實人哋都已經覺得我可能好奇怪㗎，即係我嘅心目中係諗，人哋應該都已經覺得我好奇怪，所以今次奇怪落去都冇所謂，同埋我又唔覺得好奇怪咯，即係係咯，第一係唔會再見到啦，第二係。即係咁真係可以唔去噶嘛？我唔相信係得我一個唔去咯。咁所以我就算可能 turns out，我覺得啦，即係就算 turns out，可能真係得你一個唔去，咁會點啫？係咪先？咁點咯？咁你而家係好唔滿意我定係點樣？即係冇人會唔滿意你㗎，甚至根本可能其實冇人會知你唔去，係得主辦嗰幾個人會知道你唔去啫嘛。係啊，應該都唔會話太多人認識我啦。咁所以即係可能隔離班嗰啲都唔知我係乜水啦。咁所以係啦，去到嘅時候，跟住大家都已經玩到瘋瘋癲癲咁樣，你覺得即係會唔會有人記得？哎呀，邊個冇去咧？睇下邊個冇去先咁樣。根本都唔會理咁多啦。所以我就係唔想去咯，所以就。我已經唔記得我想講咩啦，就係好唔想去。我係覺得初頭我係聽你講呢件事嘅時候，我覺得奇怪嘅係，即係通常爸爸媽媽如果同你意見唔同，佢講完，咁你來回咗幾次都知道你執意要唔去噶嘛。咁其實最後你唔去，然後人哋點睇你，其實本身應該係你嘅事咯。但係如果係即係做父母同仔女之間，如果個界線畫得唔清楚咧，即係可能咧，即係點解對佢嚟講都係一啲件咁大嘅事咧？我之前就覺得，即係我同你哋提過啦，話覺得啊，可能你爹哋媽咪其實都係好 devoted 嘅 Christian 啦。係啊。咁佢哋對於即係你見佢特別同你講就係，即係要係尊師重道，要表達呢個謝意係好重要嘅。我覺得對佢嚟講係一個moral 係啦，一個價值觀。咁喺呢件事上面，如果你而家個決定咧，表面上佢可能會覺得咁唔得喎，係咪我教你嗰個道德價值係咪？fail 咗，即係你點解會咁唔尊重老師啊？即係可能佢自己過唔到個關啊，都係，但係即係我哋頭先講個界線問題就係話，即係佢又未可能喺呢啲過程裏邊，佢又未完全分得清楚話嗰個係你嘅決定嚟嘅，最後人哋點睇係即係你自己嘅面對㗎啦。咁同埋佢教咗你個價值觀，亦都唔等於你完全就係 live by 嗰個價值觀㗎嘛。咁去到呢啲位，佢係咪？即係都有可能覺得有少少難接受咯，尤其是你第一次，係啦。但係我覺得我係喺中學上，即係如果你講個背景嘅話，我係因為真係好唔中意中學嘅入邊嘅嘢啦。但係如果你話小學，即係我個人嚟講呢，我係對小學好有情意結啦，應該係話，所以。即係小學啲嘢我全部都有做齊咯，即係咩謝師宴啊嗰啲全部都有去啦。其實我係
針，即係呢件事想我因為針對中學嘅人同事啦，所以令到我唔想去咯。但係唔代表，我又覺得唔代表我心底裏係冇嗰個價值觀，即係尊師重道，只係因為我真係好唔中意佢哋咯，所以就唔想去咯。咁我自己作為一個老師，如果話要人哋尊重我，咁我都要值得人哋尊重先得嘅。係咯，就係呢個就係個問題。可能係我由始至終入嗰間學校開始已經，或者係我對小學個情意結太大咯，跟住我入中學嗰下。我可以話由 Form 1開始到 Form 6，我都唔覺得有美好嘅回憶。佢冇融入過呢個環境。係啊，佢就係你美好嘅回憶啦。我就係冇錯冇錯。係啊，咁咯。咁即係其實如果按呢兩件分別嘅事件睇，即係你嘅意思就係其實你爸爸可能都應該睇到，其實你對小學嘅老師都唔係咁啊，係咪？係啊，佢知道，佢甚至係知道，佢知道好中意小學啲老師咯。不過我諗係始終係嗰個位係少少難接受，就話唔知我個女如果做咗呢個決定，即係人哋會唔會覺得佢好奇怪或者係好唔尊重？咁佢或者有咁嘅擔心都係唔出奇嘅。其實我哋講緊呢啲反叛嘅事都係啲好正經嘅事，即係唔係人哋嗰啲人小事嘅，唔係啲咩好即係勁誇張，即係其實呢啲都係啲好又唔可以話好瑣碎嘅，但係。總之唔係好大件事，對佢嚟講其實係好大件事嘅，都係你逼佢去，我覺得好大件事。係咯，咪所以係我嗰陣時都係，即係佢問我嘅時候，我都係同佢講話，其實即係講真老實講，你到時去咗咧，你只會係為你嘅未來產生一個陰影啊！即係一定唔開心，你冇可能喺嗰度會開心。即係我已經同佢你晒曬所有嘅好多嘅場景啦。你假設當你去到啦，咁咧首先咧，你會見到一大堆人喺度好靚啊，好靚啊，影相啊，影相。跟住你應該就哇好煩，真係好煩咁樣。跟住咧，你坐低嘅時候咧，又食嘢又要食嘢，跟住啲人又黐香咁樣嗶哩吧啦行嚟行去咁樣。跟住咧，你仲要呢個係淨係計去到嘅時候度，仲要未計你未去之前，你已經有咁我應該要着啲咩？即係至少係咪要着得 formal 啲，定係如果着 casual 啲人又會唔會覺得我強？跟住你又要諗一大輪咁，咁算啦，咁講真，不如唔好去算啦，唔去直接一個煩惱都冇，你仲要嗰日可以開開心心坐喺屋企睇下冷氣、睇下劇 whatever 做咩都好，總之就係我覺得唔需要逼自己去 fit in 喺一個你根本就唔想去嘅地方，都冇意思咯，我覺得。end up 人哋覺得你怪嘅位仲多，你着啱衫，點解佢哋又唔講嘢，又唔揾人影相？跟住心諗你坐埋一邊食嘢啊！呢個係咪就係嚟坐喺度食嘢㗎咋咁樣？跟住可能人哋更加會，因為你受到人哋嘅注視嘅目光又會更加多，因為你真係坐喺嗰度嘛，你直接坐喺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唔去嘅，可能啲人會心諗最多真係當。我只係假設當，如果真係有人諗起啦，佢唔得閒咯，可能唔舒服咯咁樣，咁一下就已經過咗啦。咁因為人哋唔會真係咁深切咁樣諗佢做咩事咧？佢做咩唔去咧？同埋如果有咁深切，應該係暗戀緊。哎呀，點解佢唔嚟㗎？點解等咁耐都未出現㗎？咁樣應該唔記得咗。如果我去到咧，就會。即係我望住啲人咧，即係我幻想嘅畫面啦，就我會病埋一邊坐啦，跟住我就望住啲人大型社交場合咁樣啦，跟住我就會諗好多嘢，即係就會諗點解呢啲人咁樣嘅，點解咁，跟住我又可能諗你係要坐2-3個鐘喎，係啦，我可能諗完一大輪咧，跟住又會死啦，我係咪好奇怪啊咁樣，即係我係會。嗰個 MBTI 咧就係會不停咁自我反省嘅人啦，咁所以就係去到呢啲場合咧，我可能望下，即係我會好認真喺度喺度望人哋，跟住就會分析下人哋，跟住仲要最尾肯定要影一張大合照咧，你就死啦到時。係啦，跟住就好，總之成件事就好奇怪啦。如果我去，總之我覺得就真，我覺得冇諗到一樣嘢係佢需要去呢個場合咯，即係冇，即係有一樣嘢我都會可能考慮問下咁不如嗱你諗下如果去咗可以點喎？咁你不如都去冇，即係一樣都冇，真係一樣都諗唔到，所以我先叫佢。咁佢頭先講嗰話，佢爸爸講一啲嘢曾經動搖過佢少少啊嘛。冇 no。但係佢內心抗拒嗰個強大。唔係我動搖個位係因為佢講到話即係嗰啲道理咧，好似好大件事。係啦，好似唔係即係咁，當然佢個出發點係為我好啦，但係即係佢講嗰啲道理就係咩
即係你要尊重老師，係或者佢好似有講過話，而去佢講過話，即係你要作一個好見證咁樣啦。咁但係我唔知啊，我可能未 get 到何謂好見證啦。你去到黑面，你覺得係咪？係咯，係咯，就係咯，所以我可能講嗰下咧係，即係佢講呢句嗰下係內心有少少 hesitate 咗，就係究竟點樣係好咧？跟住同埋我又問埋我教會啲人，咁佢哋都覺得如果你真係唔想去，咁咪唔去咯，咁樣咯。係咯，即係因為教會嗰啲都係同年紀啊，或者可能讀緊大學嗰啲咧，跟住佢哋都即係我都有問過下佢哋，比較了解最近 grading 嘅風氣。係啊，咁樣咯，都唔係，即係都係呢幾年其實都係咁樣噶啦。